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龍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玩隻新嘅手機 game，叫做怪物彈珠啊！咁呢隻 game 其實我都玩咗好耐㗎，我同 Tommy G 都一齊玩嘅。咁今日就嚟抽蛋順便打冒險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玩呢隻 game 嘅話，就知道尋日有送嗰個6星抽獎券，咁我就抽中呢隻。我唔小心以為佢係其他一隻勁嘅角色咯，我抽錯嘢，撳錯掣。我以為佢係嗰隻反傷反重嘅山城神，點知揀錯嘢咯。不過呢隻係咪呢隻神化呢？我唔記得咗。我算啦，我都係唔係好想聽。我反而想知道佢進化或者神化之後會點，嚟睇下先。咁其實呢隻 game 前排我玩，但係之後跌咗，依家又 down 翻。係啦，就係呢隻啦，咁就係啦，係咯，佢神化咗之後就係我想要嘅呢隻山城神。咁呢係反傷反重，勁到抽筋。咁我哋就轉頭先儲神化材料啊！咁依家抽蛋。咁大家見到依家有2個啦，呢個係天后玉嘅，咁呢啲就抽廢少少嘅嘢。咁我哋就抽下天后玉先啦。到嚟嘅速度，其實唔使嗌嘅，佢嗌買都係廢嘅。不過嗌又會有5星咁解嘅。呢隻係符碌到咁啊！我竟然咁樣抽中隻5星符碌，咁就冇得抽啦。咁我哋轉一轉個隊伍先啦，因為聽啲 YouTuber 講咧，同樣嘅隊伍可以係咁轉咧，會轉出呢個嘅好勁嘅嘢。咁我哋就3億龜。龜全部都係龜。咁陣間我都會拍呢個 Terraria 啦，咁大家就期待一下啦。咁轉3下，1、2、3。我哋有咩抽睇下先。我呢度除咗路西法同埋呢個神威之外，其他我都冇。俾啲力水啊！咁我哋拉耐啲。冇5星金蛋確認點算？冇金蛋確認啊！會唔會炒啊？冇啊 ！Yes 爆開！比利庫，哇好正！俾多隻有包！史特洛克收神花！嚟多隻，唔貪心 ，yes。奧丁都可以受神化，嚟多隻。哎呀，冇啦，唔緊要，3隻5星夠啦。咁我哋撳下星星先。我 cap 圖下先，唔得，太激動啦！大家見到3隻5星，2隻可以受神化。玩晒啦！咁依家我想處理下個怪物箱先。運氣交換係咩嚟㗎？即係我之前冇玩過太多呢個，唔知係咩。唔好換住怪物箱。咁我哋出手啲嘢先。其實我想買晒啲4星。呢個雖然我係6星，但係有賴屎。喂，咩料啊？成扎4星啦。4星。呢個5星啊！點樣？呢啲都抌啦，要唔要呢個？要唔要呢個？要啊！睇下先啊！咁就會自動落閘㗎啦。另一個大型捕獸器隔離有。Go go go！
咁我呢隻 game 變慢咗咯。呢隻 game 變慢咗。我阿妹喺度講嘢，唔好介意。我想進一進比利夫先。唔可以介意我比利夫係啊！進化勁啲。進化。成啊，level 唔夠。咁我哋換翻先。我哋睇下我哋有幾多隻水獸神。一隻都冇咩？哦，有兩隻。好似水獸有藍色嘅水我哋睇下獸神化要幾多水獸神咯。藍色嘅就係水獸啦，全片藍色嘅就係水獸。但係呢個都冇數。佢食 GH 唔係可以獸神化嘅咩？呢隻嘢？呢隻係咪奧丁嚟㗎？奧丁可以獸神化喎，我記得。但係好似要神化咗先啊！咁我哋唔理啊，升個比利夫先啦，屈機啊比利夫。咁其實除咗刀傷之外咧，佢仲成身咧俾人淋晒尿添啊！我覺得成件事咧都好嘔心啊！我有時真係唔明咧，撳錯掣，差啲撳翻。level 唔夠咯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要點樣升 level。所以東張西望咧就呼籲各位記得啦，強化合成。市民啦，如果係目擊到變態啊！無啦唔記得咗點樣升 level。警方啦，因為我哋要將呢樣嘢阿哥話想要食嘛。子華神同佘詩曼繼電視劇絕代雙驕之後，事隔7年再度合作。我同阿哥係啦。 43呢？食埋啲死星佢啦。明白未？我同阿哥係你阿仔阿女嚇。我阿妹喺度講嘢，千祈唔好介意。梗係我個仔阿女啦，唔係講埋咩啊？未整咩？我話我哋媽咪呀。大成功就唔使嗰3隻啦。有少少一啖。比利夫。死爺爺。 Yes。唔係凍嘅，好進化。唔使做唔使做。比利夫。咁呢個就去打木爆啊！去打木爆。今次真係非常之闊地操隻比利夫。我整翻個隊伍先。第一名擺咩好咧？呢磅啊！呢磅。白雪啊！白雪。跟住就擺呢個山聖神，再擺比利夫。比利夫啊！比利夫。咁我哋再升一升佢。咁就可以㗎啦。清潔好哥哥。同埋我啊。去咗邊啊？嚟到個大成功。比利夫。Yes， 有大成功。咁都差唔多升爆啦，咁依家就打一打關卡。呢個追神殿唔知咩嚟嘅，但係我哋打英雄神殿先。木神殿要帶咩？我記得係反傷係嘛？我查下攻略先。好耐冇查攻略啊，點算？哇！搞唔理就冇得玩㗎啦。咦？唔係呢個啊？係啦，唔係呢個。依家可以嘈啦。撳錯掣咯，咩事？
邊個啊？唔係喎。唔記得咗，算唔成功啦，啱食。菲利夫打硬啦，打到隻歐西里斯，搞到隻黃泉啦。唔記得咗要帶咩咯？咩事？神癲！咁我哋直接嚟個殘酷戰場。咁我哋揀咩好咧？哇！呢隻咩嚟嘅？獸神帕宙斯。其實我都有神化宙斯，但係仲冇獸神。我哋呢度有冇灌湯啊？冇啊！算啦，揀我哋嘅湯圓豬。所以我食落去啦。咁就好有揀牙室，應該贏緊啊！我哋睇下呢個嘅英雄角色係咩先，唔理佢，冇電都唔理。一陣倒瀉啊，林敏。同卑利夫喎，我哋等卑利夫攞嗰個果實。Go go let's go! Oh no! 有黑洞啊！哇！啲速咧真係，我唔想講。啲黑洞，我第一隻防黑洞就係黃泉，但係黃泉做最能咧。你睇翻話佢射咗之後，佢睇有冇肥咯？咪呢度正正。哇！靚到咧！唔高雙嘅點解？卑利夫冇力嘅，點解好似？大鑊冇最能，聽講卑利夫冇最能係單雙外壁。呢一波清晒佢。我要個衫。唔理住，你講咁嘢。快咩？哎呀，唔記得坐機。你講嘢先咪食。啊！我妹真係好煩。卡爆佢！超大力！好煩啊，我妹！喂佢食嘢啫嘛。啊！真係好煩啊，我妹！哎呀，你話你食嘢啦！即刻喺度喊。哇！要上去逼！哇！我原本諗住唔會喺度上去逼噶嘛。快彈啊！我哋要速彈，速彈就唔會計時。咁其實只要等歐西里斯儲完招技，我哋就直接開技就咩噶啦。等歐西里斯直接開技嘅話，因為歐西里斯係撞牆加攻，如果卡死佢嘅話就必死啊！隻王應該。唉，我已經唔想再能嘅懶到。輕則嗰次佢哋刮花車門啦，嚴重嗰次就好似呢條片咁啦，咁佢哋好好地地咧就喺路面度揸緊車，點知突然間就慢慢咁樣衝去左邊落山喎，其實個場面都真係幾經典。最終咧，佢哋用咗5個鐘啊，用個吊車先可以救翻個私家車出嚟嘅。咁揸車個女仔咧就話個原因係。終於搞掂，得翻36秒，咗3條血。
一血12秒，完全唔夠。我哋要速彈。嗱，好多時去到外地自駕遊咧，第一我哋咧唔係好熟嗰邊嘅路啦，同埋路面情況啦。咁第二，可能呢一個個案咧，佢哋嘅駕駛經驗未足夠啊。點都好啦，哇，金果啊！咧真係其實大家都唔想。發達啦！以下落嚟呢件事咧，卡爆啊！絕對唔係意外嚟嘅。煙霧擔住啲錢，走咗。熊仔踩住單車，哇！比雷夫痛到咧，歐西里斯有嘅贏緊啊！動物表演為觀眾帶嚟唔少歡樂，但掌聲背後有冇諗過佢哋訓練時所承受嘅傷痛呢？痛到啊！我哋嚟到佛山順德呢一個國家卡爆佢，旅遊景區嘅動物農莊，食翻粒心嚟。已經逼滿晒人啦。咦，究竟呢一樹有啲咩咁吸引呢？痛到，呢一個海陸空表演咯，因為我哋都唔執如果啱冇再能過，真係揾翻個靚位，不堪設想。由煙霧打頭陣同觀眾互動一下。咁喺度坐一坐，因為我想俾歐西里斯入關，但係以歐西里斯嘅速度真係，好，你隻手舉起嚟，有冇食？冇喺度啊！喂，嚇到我大了，直接俾歐西里斯入關，多2秒出嚟，咩事？仲有2條血路，我聽講。但係再睇真啲，皮膚離奇出現咗一笪笪疤痕，究竟係咪長期被人虐打，所以先訓練到佢哋聽話話？雖然每隻熊仔嘅表演技巧成卡爆佢啊！鎖住，完全冇晒自由，而且仲做完全失敗。本性嘅動作，睇落嚟真係落咗唔少苦衷，但究竟佢哋係咪真係？接開機啊，驚佢啊！獅子、老虎、馬騮隻表演，你哋就睇得多啦。咁唔知你哋有冇諗過，豬仔可以識表演啲乜嘢咧？我哋唔好走住先啦。咁我哋速彈就唔會計秒噶啦，佢因為太快啊。為咗表演可以去到幾準？好啦，你食咗啦咁我哋清咗一隻先。兒獅哼豬八戒終於出場啦！佢仲帶住6個徒弟速彈出嚟同大家見面。啲豬仔慢慢爬唔扣秒啩應該，係咯冇扣到秒。拎住兵器9齒釘耙喺後面追趕住佢哋。諗都唔使諗，速彈，搞掂。速彈啊，唔好理啊，安全到最能。最能失敗唔緊要，都係嗨到，嗨到就得啦。跌啦！二師兄就喺後面起勢係咁喐，又用手拍打豬仔嘅身體，唔通想幫佢哋壯膽？咦，見到佢哋仲冇反應過，八戒就索性踩上啲豬背，成個人直接卡爆佢。咁企上去，啲豬仔唔耐槍就企啦。博運氣 ，what the yes，oh yeah baby，得2個冇傷。之後再使出一招如來神掌，就算豬仔出晒力掹住個地台，都難逃跌落去嘅命運啦。哎呀，唔使幾秒鐘，3隻豬仔就好似隔生魚咁夾生隔咗落水，水花咁多，應該落滿分啦啩。佢哋仲要咁高彈落嚟，會唔會搞到骨折嘅呢？唉，睇落去都得。冇超速啊！哇，算啦，勁冇超速就認真啲。死啦！打死我啦！7500血，實你下。打唔中啊！邊食到心啊？比利夫呢個位食到啊！多謝神明，非常周到，我氣啊！直關啊！
直接秒佢啊！卡爆啊！食血啊！我哋雞！大家有冇發現，逢係從天空打落嚟嗰啲技能呢，響隻王死嗰時都會慢咗下㗎。快啲快啲！我跌金果，你攞翻寶珠當木數。食啦食啦，比利夫。啱啊，治療師啊！哇！咁今集都跑勁耐咯，咩事？咁啊，我哋今集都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，可以俾個 like。如果想追蹤我頻道就訂閱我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